菜從薄開始，脆肉鯇食嘅係爽，唔係韌，煎香2分鐘，多1秒都前功盡廢。好，攞落鑊氣。脆肉鯇咧，我都係中意炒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有鑊氣嘅薑葱炒脆肉鯇。咁嘅材料就有咧一個新鮮嘅脆肉鯇啦。咁脆肉鯇咧都係一個中山嗰邊嘅東星就比較出名啦。咁嘅脆肉鯇佢就食一個蠶豆，所以令到佢會比較脆口嘅。薑葱、鮮肉咁啊辣椒啦，同埋一個葱尾嘅。咁啊而家咧就處理咗一個脆肉鯇先，咁啊都係入啲味啦，俾啲鹽啦。咁啊食魚咧鹹魚淡肉啊，所以個鹽啊俾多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咁啊俾少少嘅胡椒粉，俾少少嘅生粉啦，最後俾少少嘅酒落去。好撈勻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就俾少少嘅花生油落去啦。俾啲花生油嘅原因就會更加會滑啲啦，整佢。好，咁啊脆肉鯇咧就撈好啦。都係放個10分鐘，等佢入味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嚟處理一個魚片先，都係嗰個油鑊啦。煎呢個脆肉鯇咧，喺屋企嘅話咧，就可以用一個玻璃鑊嚟煎嚇，就好粗糙啲。咁我係中意用啲鐵鑊嚟炒嘅。咁都係攤開嘅啦。咁放落去咧，都係唔好喐佢住啦，攤開佢，等佢定型先。咁都係開少少嘅火煎啦。好，咁就可以反噶啦。咁個脆肉鯇咧，因為點講咧，佢係食嗰個蠶豆大嘅，同埋咧佢嗰個魚味咧就冇咁鮮嘅，所以咧就煎佢就比較香啲啦。煎完就爭少少酒。好啦，其他魚咧就好快熟嘅啫，大概煎2分鐘就可以嘅啦。咁啊而家就爆啲薑葱，好，咁啊可以放埋一個脆肉鯇落去，調個味，俾少少胡椒粉，俾少少蠔油，俾少少糖啊，俾少少鹽，俾少少嘅生抽。咁啊打少少嘅生粉水，咁就可以搭2滴老抽啦。咁而家咧就落埋個味落去，就俾埋一個蒜蓉、辣椒、葱，好，攞落鑊氣。好，咁呢個咧薑葱炒脆肉鯇有鑊氣嘅就炒好啦，我自己試試先。咁啊呢個腩位啦，好緊湊啊，好彈牙，爽脆。咁平時呢個魚咧脆肉鯇咧，可能你朋友仔咧基本上攞嚟打邊爐啊。咁喺屋企可以買嚿翻嚟試一試啦。就薑葱炒試一試。喺廣東嘅夏日裏面，餐台肯定少唔到呢碟沙薑豬手，皮爽肉滑。你知道點整先冇腥味又開胃嗎？頂我話你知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酒樓好少肯做嘅一個菜，工序比較繁瑣。今日我哋分享一個菜就叫沙薑豬手。今日揀咗2隻新鮮嘅豬手啊，一隻大概1斤左右，呢就2隻啊。咁啊當然啦，沙薑啦，同埋一個沙薑碎啦、蒜蓉啦、洋葱啦、葱花啦，仲有芫茜，仲有一個鹽焗雞粉嘅。樣唔一定靚，味道一定正。咁啊而家開鍋，而家嚟處理一個豬手。豬手都係放落去飛水，咁就可以俾少少嘅白醋，劈腥味。好啦，咁啊豬手飛好咧，就可以沖水佢啦，就可以放入一個煲嗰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將啲沙薑爆佢，入翻啲水落去煲個豬手先。好啦，可以俾啲白酒落去啊，咁可以俾啲底味，咁就俾啲鹽啦。鹽嘅話，我俾咗6、7羹落去啦，因為重味啲嘅話，到時煲出嚟嘅話，豬手就比較入味少少啊。
呢個時候就俾一包鹽焗雞粉海鮮嘅。好啦，咁啊調好味嘅話咧，就可以將個湯水。好啦，而家豬手咧浸過面就可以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就可以煲佢50分鐘啊。好啦，咁啊豬手而家煲咗50分鐘，咁啊而家撈出嚟睇睇效果先。好啦，嗱豬手浸好啦，想個豬手脆啲咧，就可以擺埋個冰落去。嗰個冰水話咧，咁啊啲皮嘅脂肪啊就比較緊實啲啦，會脆啲啊。好啦，輕輕浸下就可以啦。如果浸得太耐嘅話咧，個豬手入邊冇咩味㗎啦。咁啊可以攞起先。咁啊而家就可以將啲骨拆一拆佢，因為我比較中意拆骨，就到時又唔使話骨杉杉啊。嗱，煲到夠腍嘅話咧，拆骨都好容易拆嘅。有啲肉太實嘅話咧，就可以攞鉸剪輕輕剪剪佢啊。咁成塊都可以。豬手咧就撕好啦，咁啊輕輕改改刀嘅咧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撈個豬手，豬手咧都係沙薑碎、蒜蓉、洋葱、葱花。咁啊呢個時候就俾少少鹽焗雞粉，咁啊俾少少糖，咁啊俾啲生抽，俾少少油落去啊！好啦，可以攪勻佢，咁咧再俾少少個麻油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撈個豬手，咁啊調好味，可以放落去啦。而家放落去擺盤佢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沙薑豬手就做好啦，我自己試試味先。嗱，而家睇到都好有食慾，整塊果皮爽脆，肉滑，同埋豬手咧滲晒啲沙薑味入去，再加上一個花生油嘅香味同埋一個麻油嘅香味，咁碰撞啊！因為呢個菜咧工序比較繁瑣啦，咁啊好多地方都唔肯做呢個菜嘅。咁啊想食嘅朋友跟住晶哥呢個做法做起身啦。如果你嘅排骨仲係只識煎焗燜，咁你就睇過嚟啦。鹹蛋黃搭配排骨呢個神仙食法，每塊排骨裹滿鹹蛋黃嘅味道，肉香緊湊。試過嘅話都唔想食其他做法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大人細路都啱食嘅一個金沙排骨。咁啊今日咧就揀咗一個新鮮嘅排骨，呢度一斤淮山片，呢個就晾底嘅，同埋一個蛋黃、葱花，呢個就蛋黃就撈排骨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嚟處理一個排骨先。處理個排骨咧，想要冇咩騷味咧，同埋想要嫩滑啲咧，就可以俾啲鹽落去啊。咁啊俾啲生粉落去，可以俾少少嘅水，就可以揦佢，出嗰啲血水。咁想要乾淨啲嘅話咧，就要撈耐少少，咁啊可以揦佢2分鐘啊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揦咗2分鐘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沖水佢。咁沖呢個過程咧，可以沖佢10分8分鐘嚇，因為我哋落咗鹽嘅，將嗰啲味要沖淡佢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排骨咧就沖咗10分鐘，就可以攞起佢，呢個時候就可以吸水佢啊。好啦，而家調嗰個味，咁啊俾少少嘅鹽、糖、蠔油、生抽、白酒，好啦，撈勻先。撈勻嘅話咧，就俾埋個蛋黃落去，就可以俾埋個生粉，生粉可以多少少啊。排骨咧煎好味，咁啊等佢有入味10分鐘啊。好，咁啊而家嚟處理一個淮山片同埋一個排骨，先將淮山片炸咗先，晾底嘅。好啦，炸到金黃色就可以撈起啦。咁而家嚟處理一個排骨，呢個排骨咧都係炸一炸佢。今日個排骨咧就用一個油炸，方便快捷。起冇咁多油咧，就攞個玻璃鑊嚟煎熟佢。
好啦，咁啊而家個排骨咧就浸咗有5、6分鐘啦，熟啦啊！咁啊而家就輕輕上上升啲油溫。好啦嗱，而家咧排骨咧就炸到金黃色就可以撈起啦。而家嚟處理一個排骨同蛋黃啊，俾少少個牛油，呢個就香啲，因為呢個同一個蛋黃好搭配嘅。我俾埋個蛋黃落去。咁個蛋黃咧都要俾少少嘅底味落去啊，俾少少鹽落去，俾少少糖，咁就可以俾埋個排骨落去啊，俾埋一個葱。好，擺埋嗰個排骨落去。如果唔一定靚，味道一定正。鹹蛋黃排骨搞好啦，我自己試試味。鹹香酥脆，入邊個肉嫩滑多汁。咁呢個鹹蛋黃嘅甘香同埋排骨嘅肉香完美融合。食完嘅話，手指都舐乾淨啊！咁呢個菜咧喺屋企做就唔難嘅，咁啊跟咗個星哥嘅步驟嚟做啦。鑊鑊新鮮，碟碟飆煙，銷量10萬加嘅粵式涼菜嘅經典，爽脆清甜，食落冇渣，送粥送酒解油膩。夏日開胃冇得頂啊！好學唔學？左手揸喎。而家天氣咧就慢慢熱啦。咁今日分享一個咧非常之經典嘅一個爽口嘅涼菜。咁啊，我哋漢景咧都賣咗10幾年嘅一個蘿蔔，酸蘿蔔叫醬蘿蔔啊嚇。而家分享就毫無保留啊！今日揀咗一個新鮮嘅翻嚟嘅蘿蔔啊，呢度就2條，3斤嘅蘿蔔洗乾淨，個皮咧就唔需要話批嘅，唔好斬開，鋸到1開4，咁樣就再切。同埋咧就比較爽，如果食嘅話咧個口感啊會更佳嘅，因為有皮嘅話更加會爽啲。蘿蔔、小米椒、糖。咁啊蘿蔔嘅話咧，因為我哋咧就要殺水嘅，如果唔殺水個蘿蔔咧就會比較有辣味啊。咁啊殺水嘅話咧，會令到個蘿蔔會更加爽脆，更加會和味少少。咁呢個糖咧呢個就250克。咁啊而家嚟處理咗個蘿蔔先吓。好啦，嗱而家倒個蘿蔔落去，250克嘅糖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撈勻佢。嗱，而家係冇水嘅吓，所以撈勻嘅話咧，到時就放佢半個鐘，到時可以睇睇個效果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蘿蔔咧就撈咗有2、3分鐘。嗱，而家可以睇到啦，而家有啲水分啊都出咗嚟啊。但係而家未得吓，咁而家放個半個鐘先，咁啊最入味。就醃咗半小時，呢個時候咧就下一個工序，大家可以睇到幾多水啊，會出水啊。咁啊，將啲水隔。咁啊，中意少少辣嘅小米椒，個糖。600克，斤鹽，個米醋都係600克，生抽150克。呢個色靚仔啲咧，就俾少少個老抽啊。呢度係50克。好啦，咁我就可以撈勻。咁啊，而家蘿蔔咧就將所有個調料就放咗落去嚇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封個保鮮紙就放冰箱。咁啊最好咧10個鐘，咁啊更加會入味。由於個時間關係咧，咁嗰個蘿蔔咧就做好啦。嗱，而家可以睇到個顏色虎碧通透，睇到都想食，自己試試先。好爽脆，酸甜開胃，同埋一個酸度同埋一個甜度咧就啱啱好。咁呢個蘿蔔咧樣唔一定靚，但係味道一定正。2糖1醋，記住呢個絕招啦。咁想睇星哥更多嘅開胃小菜，評論區話俾我知啦。